中文金曲頒獎音樂會咧，雖然係近尾聲，但係都係最開心嘅一個時間啊！冇錯啦，因為而家我哋準備要頒發咧，就係流行樂壇上邊咧最高榮譽嘅獎項。冇錯啊，最高榮譽獎項唔係講啊嘛，因為咧我哋咁多年有呢個獎項金針獎啊嚇，而今年咧我哋金針獎嘅獎座咧係用足金鑄造而成嘅，代表住咧真金不怕紅爐火咁解。仲有咧代表永恆，亦都代表住咧得獎嘅朋友，佢嘅歌聲咧係永永遠遠成為經典嘅。嗱，譬如舊年咧金針獎得主咧就係張國榮啊。係啊係啊。嗱，不如試一試佢啲歌，睇你掂唔掂先啊？掂，佢好熟㗎，好熟㗎。唱首《不羈的風》嚟聽下先啦，你。唔掂啊你！又唔掂啊？完全唔掂啊！我揾個師傅嚟教你好嘛？唱呢個歌張國榮唱嘅，咪嚟揾師傅揾我。你張國榮又唔嚟，咩師傅？世事常意外，我哋而家有請張國榮 Leslie。真係，哥哥，繼續你哋熱烈嘅掌聲，我哋歡迎張國榮。大家好 ，Leslie，舊年你喺呢個舞台上面攞咗最高榮譽金針獎啦，轉眼間又一年啦，有咩感想？係啦，舊年咧上呢個台咧仲有少少緊張，因為又要唱歌啊。咁但係今晚我頒呢個獎俾我呢位嘅朋友咧，又來呢個歌手咧，識唔識唱嗰啲歌啊？我梗係識啦。我哋考翻張國榮啊咁。係啊，不如考你啊。唔好咁樣啦，你真係咁樣。我當然識唱嗰啲歌啦，係啊，係咪先？咁但係我覺得好開心，戥佢好開心，因為我覺得佢係一個非常勤力嘅一位歌手，亦都對香港樂壇咧非常有貢獻。咁尤其是佢自己唱過一個即係做咗一個舞台劇啦，亦都係非常有創意啦。咁我覺得咧，阿 Leslie 其實同我哋今晚咧金針獎嘅得主咧有一個共通點嘅，就係大家都係姓張嘅，冇錯啦。其實我哋咧平日咧即係細心觀察佢，無論喺任何場合、任何地方、任何時辰演繹任何嘅一首歌，佢哋都係全程投入嘅，即係從佢哋嘅眼神，我可以感受到係非常之中意自己嘅歌。咁然後先至可以令嗰首歌動人㗎嘛。不如呢個時候我哋一齊叫佢個名，請佢出嚟好唔好啊？張學友，今年金針獎得主。哇！再一次繼續你哋嘅掌聲。好搶！張學友，擁抱金針獎，舊年今年都喺晒台上面。哇！熱情澎湃啊！實至名歸，實至名歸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今年咧哥哥啊！我呢個咧我就真係唔係，我唔係好開心呢個。有啲我估到你有啲唔開心。我真係好唔開心，因為舊年嗰個咧都好靚嘅喎，舊年個都好靚㗎。聽到話呢個係足金㗎，足金㗎。喂，借我翻去擺擺先好嘛？冇問題。換一換啊！我上次嗰個雖然好，即係個重要性都好緊要，不過嗰個好似係膠。港台上次好似係慳咗少少。係 Leslie，你唔係成日都話咧，做人唔好成日咁注重外在㗎嘛，最緊要有料到。係。你好有料到，所以應該有個真金嘅金針獎俾你。各位張學友金針獎得主。多謝。再嚟一個擁抱。哇！真係好難得。你契咗個女俾我咪得啦，你使乜搞咁多嘢，攬咁多錢啫？而家搏晒我冇。喺呢度，我想多謝港台。契唔契啊？個女契俾我啊！嚇，供書教學啦，至多。即刻應承。即刻應承。我唔敢揸主意啊！呢啲。問下咩先啦？大家講嘢 ，sorry。喺呢度咧，我想多謝港台啦。咁喺我啱啱知道我會有機會攞呢個金針獎嘅時候，我第一個問題好似陳凱琪頭先同我講咁，唔係啩？俾我仲未退休喎，我冇話唔攞獎喎，頒俾我真係。咁後嚟我翻查咗香港電台嘅記錄，原來佢冇講過話呢個獎一定係頒俾一啲退休或者唔攞獎嘅人㗎。所以你講得好。所以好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。我知道呢個獎係頒俾一啲喺音樂上面有貢獻嘅朋友，喺呢方面我自己覺得受之有愧啦。但係既然我攞咗呢個獎，我會繼續再做好啲，希望將來
我自己見到呢個獎嘅時候，我自己覺得我應該攞咁樣。我哋會繼續支持你。希望咧張學友咧就好似阿 Leslie 一樣喺流樂壇上邊越戰越勇。我仲要喺度多謝我屋企人，因為我唱歌直接影響到係我爸爸媽媽、我太太同埋我個女嘅，因為我分少咗時間俾佢哋喺度，多謝佢哋對我嘅支持，同埋喺過去呢16年，喺呢16年一直支持我嘅歌迷朋友，多謝晒你哋。好啦，呢個時候我哋用掌聲送俾張學友，回顧一下佢嘅以前嘅日子，光輝嘅日子。